踢。今日嚟到呢度户外足球场，睇嚟啲嘉宾一定好有实力啦。过奖啦，唔敢当。哈，使乜讲啊 ？Kathy 仔，乜你踢波嘅咩？基本嘢唔知咩？真系冇人知道，咁即刻睇你踢成点。好啊。今次嘅挑戰者咧就係 Kathy 仔，咁你需要咧戴住呢頂 party 帽啦，自轉五個圈之後去到指定嘅位置咧，再揀出紅色嗰個波踢入網就為止贏啦。放心啦，我哋位聲音導航引導你嘅。好，可以自轉啦，一，快啲，轉快啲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你啊，你可以行啦，好，行啦，繼續行。放慢啲，我有啲歪。又嚟到啦，去到五個度。你諗清楚左腳定右腳喎？嗱，望一望龍門先。喂喂，好。繼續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四、五啊！五啊！未完，未完啦。五啊！好，你見唔見到紅色波？我見到啊，但係望一望個龍門先。係。跟住咧，篤落去，好，篤落去，好。仲有聲音導航添，唉，大哥聲音導航，好難度啦！呢啲相劍入逼啊！你哋今次嘅合作得好好啊！我哋下集記得留意，波係咁聽。